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睇一套雅居樂花園嘅雙拼別墅，佢全新裝修，佔地咧係192方，佢可以望到咧呢個花園咧大概係100方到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入面佢現代風格嘅裝修，全部幫你裝修好噶啦，一日都未住過。一樓咧客廳、餐廳、廚房全部幫你搞掂晒噶啦。考慮到咧屋企咧可能有長輩，佢一路咧做咗一個房間，都好方便噶啦，唔使行樓梯，可以望一望。好，跟住我哋上2樓睇一睇。嗱，呢度就係2樓啦，做咗3個頭間嘅，呢間主人房嚟嘅，佢做咗個落地嘅大飄窗，可以望到咧出面好明朗嘅。依家睇下三間房嘅格局係點樣嘅。呢套房咧總價咧200幾個，如果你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咧，關注我，私聊我，帶你一齊睇睇房。